依家香港驗車真係好嚴。今日咧呢台諾亞咧都係喺香港驗車啦，咁佢都係喺驗車過程中咧就肥咗嘅。咁依家咧係咩原因咧？就係因為佢嗰啲底盤膠啦，嗱，全部開裂，呢個後橋膠啦、雞髀膠啦嗰啲都開裂嚴重嘅，都係選擇過嚟我哋野馬咧就幫佢去處理。咁點解近排咁多香港車主喺驗車前都選擇我哋野馬幫佢檢查呢？因為我哋野馬咧係針對香港驗車要求，俾車主做到一個更好嘅方案啦。而且我哋俾出更加專業嘅意見。如果近期你嘅車都有驗車需求，咁你都可以過嚟野馬揾我峰哥幫你搞掂。